了解更加多移居生活同埋投資海外物業嘅資訊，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大家見到我哋咧就係早排啦，啱啱就 pass 晒呢個考車嘅考試啦。咁咧所以今日咧就係由我老公揸車咧，我哋就會去喺加拿大咧有最靚聖誕市集嘅一個城市 Elora 嘅一個 Christmas Flea Market。之前咧我就出咗一個 YouTube 上面一個系列啦，就係講話冇車一族咧點樣去旅行啦。OK， 咁估唔到而家咁快就要結束呢個系列啦。OK， 喂，咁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啦，就係講緊而家我哋即係究竟買咗車啊、租咗車啊，定係究竟點樣出街玩嘅？呢個咧話題真係非常之好。因為咧嗱，譬如好似有啲人啦，大家過到嚟咧，其實未必咁快就已經即刻買車，或者咁快去考到車噶嘛。我喺香港係冇揸車噶嘛，咁所以咧我喺香港嘅時候咧過到嚟係叫做由零開始啦。我係真係由筆試啊，再加普通嘅即係 G1 啊，去到而家 G2 考埋 G2 之後咧，就真係可以正式揸車噶啦。咁喺呢兩個過程咧 ，G1 同 G2 咧，中間要等成8個月咧，你先至可以去考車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諗嘅就係頭8個月咧，大家可以繼續睇我嗰個冇車一族嗰個系列啦。嗰個系列咧真係教晒大家點樣去啲唔同嘅支鐵玩嘅，就算冇車一樣都去到玩嘅。咁而家咧，我哋咧已經考晒車啦。咁所以咧，你見到而家咧，我哋依架車咧其實就係租嘅。咁因為始終咧，我哋未知我哋即係之後究竟係咪真係繼續留喺 Toronto 啦？所以咧，我哋暫時就未買車住嘅。咁再加上咧，而家我哋嘅工作啦，又唔係話要日日都要揸車出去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暫時咧未有買車嘅打算嘅。咁其實咧就租過2間公司啦，一個咧就係 Enterprise 啦，咁另一間咧就係 Commute Auto 嘅 Enterprise 啦。佢嘅價錢咧其實係有得俾你揀，要唔要加埋保險嘅，同埋可以租1日啊，同埋點樣揀啊？可以單程嗰啲啊？冇，佢一定係還車。哦，一定係要還車 ，OK， 即係點到點。OK，係咯，即係你邊度借就邊度。我哋嗰陣時咧，通常咧租開 Enterprise 咧，佢架車係超級無敵乾淨啦，同埋咧啲 staff 咧係好 nice 啦。咁係攞車咧係去翻佢哋嘅 office 度攞嘅，佢哋嘅 office 咧就係喺住宅入面嘅停車場，但你可以喺入面攞車嘅。咁其實成個過程都 OK 嘅，即係用過幾次都唔錯嘅，係啦。咁但係咧就會比較貴啲，就連埋保險咧就70幾蚊咁樣嘅。度租唔貴嘅，我哋租細車就係43蚊一日，咁其他城市貴好多。咁普通度租43蚊，跟住加保險30，即係70幾係基本。然後你就睇翻你啲揸幾遠用幾多油啦。OK， 但係我哋嗰陣時租開1日就加埋所有。43加30咯，就係保險加架車。其實抵嘅40幾蚊。但係咧，我哋今日出街玩咧，我哋就唔係用 Enterprise 嘅。咁呢一架咧，其實就係 Commute Auto 嘅公司嘅車啦。咁原來佢嘅好嘅地方咧，就係佢禮拜日咧，你都可以照租佢嘅車。將啲車咧泊咗喺一啲唔同嘅街道嘅一啲停車場又好啊。即係佢哋係有佢哋嘅專屬嘅位置嘅。咁如果咧你要租佢哋嘅車咧，基本上你用個 app 咧度上面大家搶車啦。OK， 咁你如果大家係鬥快咯。OK， 咁你禮拜日你都可以有車可以出到去玩。但係咧唔係次次咁好彩咁乾淨咯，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坐呢架車嘅肉眼睇咧唔算超級污糟嘅，但係咧你真係再用心睇，其實發現我有啲唔係咁乾淨。租車嘅時候可以帶定條毛巾啊，即係有啲咩事可以抹一抹乾淨啲，或者你帶啲消毒紙巾咁。Enterprise 咧佢哋禮拜日咧係冇得俾你租車嘅。大家好中意乾淨嘅話，咁你可能咪星期即係1至6你就用 Enterprise 啦，星期日咧就可以租Commute Auto。我哋咧就會同埋另一批朋友仔咧就一齊出發玩嘅。係啦，咁我哋到咗市集之後咧就再同大家 update 啦，拜拜。好臃腫啊，着得咁多衫嘅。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食 lunch 嘅餐廳啊。係咁撥走晒啲芫茜。O K 喎，我唔覺得苦喎。中意啊！搞笑。特別好飲嘅咯。佢係啲香草味咯，我又食唔到。我覺得好似食緊 ABC 粉。係咪？係。就係佢唔使幾多錢。都算啦，你好叻。係喎。
呢個包都幾好食。我必嗌嘅雞翼。諗住咧喺加拿大咧試勻晒所有唔同國家嘅菜式，有冇可能？應該都有㗎。不過你暫時就試過希臘菜、波斯菜、烏克蘭啊，係啊！你仲整咗烏克蘭？頭先你講係有啲西藏嗰啲餃子，大陸嘢都係啊，係因為食咗好多大陸嘢，香港從來都唔食。我哋聖誕節成日都見到呢隻公仔。負16度係咩感受啊？我個身唔凍啊，啲手指，我身好暖。係啊，見到個手凍到咁樣。不過咧，基本上咧過到嚟加拿大過呢一個冬天都係非常之寒冷，隻手咧係完全乾燥嘅。食完嘢，跟住行咗隔離嘅一個 Christmas market 啦。側邊呢度咧，仲有一間細嘅鋪頭仔咧，係有賣啲 grocery 嘅嘢嘅。但係咧，你見到佢呢度因為聖誕節啦，入面嘅裝飾都係超級無敵嘅氣氛。幾靚呢個點樣啊！諗起我自己都幾中意啲手作嘢嘅，以前細個咧10幾歲嘅時候咧都有專登去學過陶瓷咯，咁但係就未試過整過佢呢隻係好似有啲玻璃質感嘅 style。好得意啊！見到佢個 souvenir 係一個白酒嚟嘅。咁呢個仲有個窿仔，幾 Q 喎！頭先係白酒，而家仲有一個係啤酒。今日咧係負成16度啦，都真係幾凍下。即係而家咧，基本上着 heattech 都唔係太保暖到咯。跟住今日咧又諗住影相靚啲啦，咁咧就不如就着裙啦咁樣。但係其實發現原來都唔係好影到條裙，影唔到下半身，幾凍下，完全出晒煙。而家就係聖誕節啦，基本上咧係我諗今日呢一個日子咧係我哋之前出咁多次街入面嚟講係最多人。
平時咧，即係我哋咁樣出街或者餐廳食飯咧，其實都唔會話 full 晒咁樣。基本上，如果今日你冇 book 餐廳啊，你都好難 walk in 入到去。今日去 Elora 嘅呢條 vlog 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都中意睇多啲關於加拿大嘅有趣資訊同埋關於日本投資物業嘅資料咧，就記得 follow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下次再見，拜拜。